今次我哋又去珠海玩啊！第一次住當地嘅民宿啊！哥哥，你嚟到啦！行咯！海洋媽媽，哇哇哇哇！我哋啱啱喺關口嗰度呢，搭10幾分鐘車程就嚟到呢間海洋密碼呢。咁佢就唔係一間酒店，係類似民宿咁嘅。點解你有嘢玩嘅？因為佢俾我玩嘅。係咩？哦。晒。咁見佢上網呢啲房都好靚啊！呢度有個牌寫住入住呢就免費唱 K 2小時啊！咁門口就有啲海洋生物嘅夾公仔機啦。咁睇下周邊嘅環境呢，其實好似乜都冇咁咯。佢有分咗唔同房啦，咁我哋住嗰個就係城堡房啊。另外呢，仲有啲滑梯房，有波波池啊。點解呢個冇咗波波池我哋冇？我喺度1、2、3、我哋都唔係跟住讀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嚇？睇下先。睇下先，哇！魚仔啊 Which one 啊？哇！條走廊好多魚啊！呢個8好大煲啊！你唔好食啊！有車玩喎，真係。有車玩喎！天體育室。哇！我騎嘢啊，嗰度。哇哇哇哇！布布。好高啊！搞咩？你爬上去？Hello hello hello！鯊魚拖鞋啊！哦，哇！間房呢度有個浴缸喎，好搞笑喎！喺張床隔離有個浴缸喎。廁所。鯊魚拖鞋啊！咩？拖鞋。呢度係企缸。唔係，但係呢好大，你望下。咦，嗰個有隻獨角獸喺度喎。就啱。哇！呢個生日佈置原來就係咁樣掛咗個 banner 喺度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 喎。有啲 balloons。哇！好正喎，你哋喺度夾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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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路睇一路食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呢間房入邊呢冇電視機噶，得個投影機嘅咋。上去上面睇下先，上面有張雙人床。喂，hello，有條上滑梯，等我試下上落去先。有咩啊？喂！哇！10點半走咯。呢度係出邊嗰個環境啊，望出去。呢度嘅早餐呢係送到上房㗎，咁佢就有2個餐同埋1個兒童餐俾你揀嘅。呢度就係4份早餐啊，有燒賣、油炸鬼、
蒸餃、蒸包啦。咁啱見隔離房呢開住咗，入去及下先。廁所沖涼呢度係2張床，上面係上滑梯。原來上面仲有張床㗎喎，跟住之後就係滑梯落返去，下邊仲有個帳幕，感覺呢間房呢安全啲，冇令頭先嗰間咁危險啊！我哋而家呢就啱啱 call 咗車呢，準備出發去創新坊啊！咁呢應該都係10幾分鐘車程嘅啫。我哋嚟到創新坊啊，對上一次嚟呢應該都差唔多成年前啦。咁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呢，就好似一個死城咁啊，好多餐廳都未開啦，好多吉鋪啦。咁今次睇下有冇啲咩改善先。對上一次呢，我哋就食咗呢間親子餐廳啊，其實真係好似茶餐廳咁啦，但係個價錢呢都幾平下嘅，同埋食物味道都唔錯。呢度有間食順德桑拿雞啊，之前都見到有人介紹過，感覺上個場同上次都冇乜太大分別啊。人流呢真係冇乜，因為今日係平日啦，今日星期5嚟嘅。咁有啲都落咗閘啊，前面就有間口袋屋啦，有啲夾公仔嘅鋪頭啦。呢個章魚燒啊，呢個9個9檸檬茶。咁我哋上次食過呢，都費事揾啦，今次就直接食返呢一間就算啦。呢個乾炒牛河啊，30幾蚊碟。黯然銷魂飯，佢個乾炒牛河呢好有鑊氣啊，配埋呢個秘製嘅辣椒醬，都幾辣下真係。咁食飽啦，我哋就出發去玩啦。今次我哋玩呢間呢，就係今年先新開嘅，就係前面呢間啦，翠坤棚潮玩運動會啊！我有寫過喎。咩字嚟啊？最尾嗰個。嗰個簡體字嚟嘅喎，你有寫過？係啊。呢度就有寫住32個項目啦，3000平方米啊！好 ，Go Go，Let's Go！ 哇，阿妹已經玩緊啦！哇，超勁喎！呢個係智能識別咧，掃面嘅喎，掃面入場啊！哇，滑雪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左右左右，哇，好多賽車機嘛呢度，搞咩啊？撐船啊！哇，好玩喎！撐船，識唔識撐㗎？點解咁大風嘅你？有風吹㗎？係咪有風吹㗎？哇！咁大風嘅你，好大海浪喎，漂亮喎話你。哇！我開到，我超強力救你啊！野豬啊，射野豬，射豬豬，射佢！
射，對準射，射佢棒棒棒。射唔到啊！太重啦！太重啦！耶耶耶耶耶！我到喂，Don't you want me like a don't you baby? Don't you need me like I need you now? Need you more than that you crazy. I got you,你啊巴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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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啊啊啊！係。我嗰個唔得嘅。妹妹睇到啲咩㗎？哥哥睇到啲咩啊？靜靜，你望到乜嘢㗎？我望到阿妹啊射。見唔見到波波？聽唔到喎，呢度個人過嚟聽。嚇！有嘅。咦，呢度同換美攻略一樣嘅喎，有呢啲打機喎。啊！最上邊，你要爬上去喎。我哋追哥哥而家。好快，好快喎！你好快，你已經排10人啦，遮住你。係咪你以為係我打你？你知唔知你自己排緊10人呀？好大。冇人，阿妹係咪去咗踢足球？冇人，冇人咩？冇人，咁阿妹去咗邊啊？冇啊！射籃球去咗。掉。哇！吓 ？What？ 0分啊？係咪0分啊？啊0分啊！吓？係激光巨陣咩嚟㗎？又係射槍喎應該。哦，通關啊，哥哥，驚要穿過佢啊，唔可以掂到啊！踎低過，唔玩，假㗎，燈嚟㗎咋，妹妹捐過去，捐過去，叻叻，唔好掂到綠色睇你線啊！哋玩，唔好掂綠色線啊！哇，爸爸過到啊，阿妹，哇，你個積木有咁犀利嘅，着燈原來。我唔射啦。跟住玩。哇！點解光嘅？係啊，我估我射緊你嘅，其實我射中咗你嘅。我嚟啦！哈！阿冇有燈嗰啲啫。咁玩嘅咩，妹妹？咁都得。藍色頭髮嗰個係我啊！我而家等魚嚟。哇！金色海豚啊！有冇犀唔犀利？犀利啊！乜你嚟啊？你嚟㗎，橙色衫去呢邊啊，妹。揼仔啊！
點玩啊？咁難玩？哦，即刻俾我同媽媽玩喎。我唔識玩喎呢啲。哇，咁犀利嘅！誒，每人射2支嘅啫喎，原來。嚇？點睇啊？碌過去，行前啲碌啦你。哇哇哇，得唔得啊？係咪頭先爭啲啊？爭啲咩啊？爭好遠喎！打乒乓波，乒乓波點玩㗎？打返過去啊！佢射出嚟。哎呀！入唔入到㗎？哇，哥哥入到嘅喎！好好笑咯，好似跳舞咁樣嘅。貓貓拳跳舞。哇，醒舞啊！哇，好犀利喎！哥哥，你玩唔玩爬嗰度啊？嗰個啊？係咪嗰？係啊，玩唔玩啊？你同我玩。我腳軟喎。啊，你同我玩。Disco， 你想玩啊？好搖啊！救命啊！翻嚟，過嚟。哇！係咩？係喎。哇！阿妹個頭亂晒啊！我個頭好亂喎。佢個頭亂晒。得唔得點計？嗱，玩完啦，去食嘢啦，走啦！望住嗰度啊，望住嗰度，望住嗰度就出到去噶啦，望住，開門。我哋玩完呢，就直接 call 車呢，去到喺民宿附近嘅一個商場啊，十字門華發商都喎。一入嚟呢，都見到有好多間餐廳，上面有間烤肉嘅，有間日本餐廳，韓國烤肉店。呢度有間自助餐廳，上面3樓有探魚大師兄、脆肉玩火鍋，前面仲有椰子雞。潤鼎4季啊，食椰子雞啊！
呢間咧係食椰子雞啊，咁但係我哋就冇嗌雞咧，就咁一個鍋底咧就收翻38蚊啦，就係椰子湯底啦。咁嗌咗呢個牛手打牛丸啊，呢個一份牛肉98蚊，然後呢個係蝦滑啊。呢個萵筍半份12蚊，好搞笑咯！咁大隻碗得幾片咯。呢個手拍青瓜19蚊，生蠔78蚊半打，都幾大隻喎啲生蠔，成個手掌咁大隻喎。個生蠔淥完都仲好大隻啊！呢個係手打牛丸啊，好似好彈咁喎。哇！呢個超彈牙喎，好好味喎，好香牛味啊！佢雖然價錢唔係平咧，但係其實個場咧都坐滿人喎，都幾多人食喎呢間。好熱㗎，赤鰭魚夾煲仔飯，綠豆星球。入邊有個位置咧，係有得玩波波池嘅，有啲似香港嘅冒險樂園啦。咁佢唔係好大，眼睇晒，有啲籃球機啊，夾公仔機。呢度都有伊昂嘅超市喎。包，全部都係包，全部都係包。唔要啊，唔要包包啦。哇，好大盒老婆餅啊，15個9喎。哇，好誇張喎！啲壽司特價咧，10幾蚊已經有一盒喎。哇，5蚊一大包喎。買一個。啊，坐車仔啊，你哋搞咩啊？等等啦，醜死鬼啊！坐車仔啊！唔要邊個啊？蛋糕仔，哇，9個9啫喎，一大袋，黐線咁大袋嘅，10蚊雞咁大袋，得唔得㗎？下集我哋將會去埋珠海一個大型商場，食咗性價比超高嘅鐵板燒啊，仲有飄雪體驗，大家記得留意啦。記得 follow IG 喎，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拜拜。